就係到呢度睇完之後，但係仲有一段係咩咧？你哋睇見佢呢個眼睛好嘛？你哋睇下呢個阿婆幾多歲？80歲，呢個仲細啲，呢個82歲。前面咧睇下阿文個二奶奶，阿文就係阿文個阿婆個家姐叫咩？叫婆係嘛？等等睇下佢到呢度嘛，我哋呢度。拜拜嘿！你執錢嘅東西就係你頭呢個格，你話攞出嚟就係加工過，就係有呢個做呢個手串啊，仲有咩好多東西。嚟，咪咯，咪咯。我哋瞄一樣咁好嘛？我哋猜一下，呢三位阿婆，邊個阿婆大？左手邊啊！呢個同呢個咯，中間呢個冇大啊？中間睇得好年輕係嘛？但係我哋屋企有就係講屋企比較大個傳會啊，你都係坐中間。係啦，有冇嗰啲意思啊？就係主席啊嘛，長輩居中係咪？所以講咧，中間呢個係最大。你係最大嘅，但係代表咩意思？一個人嘅心情，你就係即體現出嚟。我哋呢個描述，中間呢個阿婆咧，以前到依家，佢體現出嚟咩好嘅東西咧，就係好開心。因為一個人健康長壽，其實沒有其他嘅，就係佢哋有啲開心，你哋即係心情好，你仲冇有其他嘅事。但係呢邊身體，你睇你一個人，我要活得有你搞係嘛？所以講咧，呢個阿婆係最幸福嘅。咁呢個我哋所有每個人家都係幸福嘅，因為屋企有每個人，屋企有話。